OK，好，歡迎大家咧就咁辛苦考完 mock 啦，咁我哋2025嘅 mock 咧都叫完成咗啦，辛苦晒大家先。咁我哋而家係題解部分，咁大家好，我係阿 Ben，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呢一篇嚟緊我哋啦，就會有唔同嘅作文題目同大家分享嘅喺 mock 嗰度。咁大家咧今日咧，我首先第一同大家分享就係 Part A 嘅。咁首先第一步啦，大家一定要下載咗我哋下載或者手持咗我哋2025呢個mock paper two 嘅一啲嘅 technique 啊呢份範文先啦。咁嚟緊一部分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就係應該點樣做得好啲啊，同埋嚟緊你哋2025 DSE 之前咧有啲咩特別要留意嘅。好，我哋先睇咗 Part A 嘅題目先啦。咁我呢條短片，咁咧嚟緊咧，我哋短片咧就分咗大約有5條嘅，咁啊一條 Part A 啦，咁另外有4條 Part B 嘅。咁當然啦，要睇翻你係寫邊一條啦，咁你再睇翻啦。當然你話喂，我冇寫到喎，咁我可唔可以都可以睇咧？當然都可以嘅，咁啊網上面睇翻連結就可以啦。好，首先同大家分享咗第一條先。咁啊，每一條大約我哋都有15分鐘到啦。希望喺15分鐘入邊，可以同大家分享啲句式啊，同埋入邊嘅諗法，令到大家咧嚟緊我哋喺考試入邊可以做得好啲嘅，好冇？OK，第一步咁我哋睇到第一條題目啦。咁我哋寫200字嘅，咁呢個我諗200字對大家嚟講，中六同學應該就冇咩難度嘅啦，應該就先第一步。You are a member of the care team。我哋講係關愛隊啊，關愛隊啊。In your neighborhood 咧，我哋講叫鄰近嗱，其實 neighborhood 咧係鄰近地區一個區域啦，嗰個區啦。Your team now starts to draft a service proposal， 一個叫服務嘅建議嚇。OK，嗱，記住個重點係 service proposal 或者個建議嚟嘅啫。咁所以咧就究竟啊，你作文嘅時候咧，好多時係游説。主要係要游說得唔得？OK，咁我哋一齊嚟望一望啦。入邊嗰兩個重點嘅，第一個 which 嗱，要定義咗你嘅 target group 係邊個先，係咪 target group 係邊個？第二咧就 what 搞啲咩活動啊，係咪會搞，同埋點解？咁其實你大約3個重點啦，就係你究竟你目標係邊個啦，搞咩活動門喎嚇，係即係起碼都有2、3個啦，係咪都要講2、3個活動啦，同埋點解？咁咧，我哋咧就會有分三。我哋咧除咗範文之外咧，都有啲輔助嘅同大家一齊分享嘅。我哋一齊睇睇範文先啦。呢度有2篇嘅，咁希望2篇同大家分享多啲。一個 model essay，service proposal。嗱，我先第一步一定有 title 嘅嚇，title 一定走唔甩噶啦。OK，title，service proposal for the district council。區議會咁啊，大約咧，大家要知道，但係區議，即係當然啦，你唔知道關愛隊區議會都唔緊要嘅，主要你大約知道哦，一個 service proposal for 一啲嘢就可以噶啦。咁啊，for 啲咩咧？咁你自己再諗啦。咁啊，對於可能啲活動啦，對於可能啲 target service 啊，或者等等嘅嘢都可以嘅。聽個副標題先，我哋咁 subheading，OK，subheading，OK，咁啊，for 翻佢先。target service group 第一步一定話俾人聽，喂，我係服務邊個㗎？咁即刻嚟望一望啦。咁咧就第一步，your target service group，我哋講清楚啦，the elderly population 啦，一定要個重點啦。我唔理你 elderly 又好啊，student 又好啊，teenager 乜都好，一定話俾人聽你係邊個先。第一步一定要講到明，哦，elderly 嘅 population and neighborhood。This group is particularly 嗱，俾個重點字俾佢啊。我用綠色筆啦去講啲 adverb 啦。特別地係咪即係加重翻個語氣，話俾你聽，喂，原來我係特別地，點解要特別地幫佢？一 particularly vulnerable，我哋講 weak 啦，即係我哋去到中六啦，咁我哋即係唔好成日講 weak 啦，用 vulnerable。Often face social isolation，呢個幾好嘅字就係社會嘅一啲隔離啊，隔離啦，或者個隔閡啊。如果中文譯得好啲，叫隔閡啦嚇。希望我中文冇寫錯啦，隔閡啦。Limited mobility 就係講流動性係有限嘅流動性。咩叫流動性有限？即係代表可能佢哋想爬上去，即係老人家啦嘛，咁想爬上去嘅時候就冇乜能力噶啦嘛，咁所以佢會覺得個流動性比較就冇咁高啦。同埋咧就係呢個嘅流動性咧有兩個講法嘅。第一個就係佢活動啦，行動冇咁方便啦。第二個就係可能階層上嘅流動性都唔夠大，你可以咁樣諗。OK，咁第一個咁年紀大咁樣行得唔係咁叫利落，冇正常啦。第二個就係如果佢哋老人家，佢哋可能係某一個階層嘅比較需要人幫助嘅階層，佢如果想再改變自己已經好難噶啦，係呢個啦。同埋 lack of access to essential service， 對一啲嘅服務嘅接觸，我哋可以學呢個字 access 係解一個接觸。
啲必要服務咧都缺乏咗喎，因為其實好簡單，老人家佢年紀大啦，有陣時佢唔識去揾啲求助，即係唔係好似你咁識上網去揾人救啊嘛，係咪先？佢唔識就唔識噶啦，所以見到好多老人家咧，佢會喺屋企漚啊。點解？佢唔識去揾幫助，所以我哋特別要講明呢樣嘢嚇。好，caring activity 有咩活動咧？呢度俾咗3個，佢簡單嘅，因為記住200字文，好簡單講得噶啦。Weekly social gathering，我講嘅叫做咧一個每個星期嘅社交聚會，送呢個字俾大家，聚會得唔得？聚會，聚會。We will organize weekly 嗱，佢要講到明係每一週喎嗱，呢個幾好啊，呢個字啊，俾翻個 adverb 俾佢先。一個 adverb 即係每一咧，呢個其實唔係 adverb，呢個係一個 adjective 嚟嘅。不過我照同大家講翻啦，就係講明係每一個星期要搞一次，你日日咁唔得閒啦。每個嗱，因為其實咧，我哋做活動嘅時候要諗清楚個間距，究竟應該係一個月一次啊，一個星期一次定一日一次？咁日一次佢哋根本頂唔順啦，一個月一次好似太耐喎，咁一個星期一次就最好啦。Weekly social gathering, we will organize social event 一啲嘅社交活動啦，社交活動啦，例如可能係 tea afternoons 啊，或者 game days 玩遊戲啦，打啤打麻雀嗰啲咧係嘛？To provide opportunity 個重點係咩啊？提供一啲嘅機會係嘛？重點係俾佢哋 socialize 做社交啦，social 嘅 adverb 就係 socialize 做交，即係社交啊，即係識下人啊，見下面咁樣啦。同埋 build support network 一啲建立一啲嘅叫做支援嘅網絡嗱，其實呢個好好用啊嗱，將來咧你哋任何寫任何文咧寫支援網絡好緊要，例如可能 teenager 又得啊，小朋友啊，咩媽媽 group 嗰啲都係一個叫做social network 嚟噶嘛，support network 嚟噶嘛，social interaction 社交互動咧係非常之重要，送呢個字俾大家，我用黃色俾大家，就係非常重要的係嘛，即係我哋咧可以唔使用 important 用啊 vital 啊，同埋 vital 啊 crucial 啊。係咪呢啲咪都可以用到咯？For mental health 呢啲嘅叫精神健康啦，同埋大幅度地 reduce 送呢個字俾大家。當然呢個真係 adverb 啦，大幅度地減少 feeling of loneliness 孤獨同埋沮喪嘅感覺會降低。好簡單嘅，你見得人多就唔會孤獨噶啦，係咪先？係咪？見得人多就唔會孤獨噶啦，即係好簡單。你會覺得喂我見到人多就唔會孤獨噶啦，呢個就。好簡單，即係你見到人，因為其實人嘅孤獨感係來自咩？你見唔到人嘛？你長期見唔到人，咪梗係孤獨咯，係咪先？呢個好簡單啦，係咪？咁所以大家可以，OK。咁之後咧，仲有 home visit program，呢個好好用喎。點解咧？其實即係家居探訪啊。Volunteer 嗱，我哋咧有陣時咧唔使成日個 member，用一個義務工作者、義工、義工係嘛，就可以取代到 member 呢個字咯，係嘛？就唔使成日講 member 啦，得唔得？OK，咁咧就係 we will conduct 進行一個 regular 定期嘅嗱，定期的 regular。咁呢個定期咧就唔一定一個星期一。講真嘅，老人家就一個星期一次啫。咁你哋年輕力壯，可能3日一次咯，或者2日一次都得嘅喎。Regular home visit 一啲嘅家居探訪啦，to check on the well-being，我講嘅身體健康安好 of the elderly，providing 提供一啲嘅。Companionship 呢個字好用嗱，我呢個比較紅色，大家特別希望大家去記咗佢嘅，即係陪伴、and assistance 幫助係咪即係 help 咯？係咪好好用啊？With everyday tasks 每一日嘅工作啦，this approach ensure 確保到啦呢一啲咧有 limited 局限。流動性呢個流動性再講一次，除咗真係講身體上嘅流動之外，仲可以計階層嘅流動啊。Receive the care 能夠得到照顧啦，同埋一啲嘅注意力啦，佢哋需要，即係佢哋都需要人嚟照顧嘅，得唔得？Health and wellness 健康同埋安好有啲咩即係工作坊咧？嚟第一個 monthly 呢個就可以每個月搞啦。Focusing 一啲 education 去學嘢，係咪學嘢都好緊要嘅？因為其實可以話到俾你聽，定期啦，每個月學一次啦，係咪？返學咁都要學一學噶嘛啲嘢，係咪先？OK，咁呢個留意翻。OK，focusing on health education、nutrition 啊，講營養同埋 exercise，我哋講嘅叫運動啦。其實呢度嘅運動 exercise 咧，通常係講一啲嘅平時嘅一啲日常嘅運動啊，就唔係啲 sport。因為 sports 同埋 exercise 咧，你可以咁樣諗，sports 咧比較競賽一啲，exercise 可能即係跑下步啊，即係跳下繩啊，嗰啲都可以叫 exercise，即係為咗健康你咁諗。Will be how to promote the healthy lifestyle. This workshop aims to empower 賦予能力
The elderly with knowledge， 送呢個俾大家用紅色啊。Empower 一啲人 with 一啲嘢，賦予一啲人啲嘢，賦予一啲人啲嘢，即係俾啲嘢佢哋，得唔得？OK，the knowledge and practice that can enhance their quality of life。可能 rationale 啦，講埋原因喎，即係對比咗即係 why 咯，係嘛？咪即係 reason 咯。你唔使成日講 reason 噶嘛，好肉酸啊嘛。rationale 理念，個理念喺邊度咧？These activities specify address to specify， 留意唔該 address 解決 address the specifying specific needs of the elderly， promoting 促進到一個社交 engagement 社會嘅一啲嘅叫做投入，同埋 physical health， 我哋講嘅叫身體嘅健康。呢個 physical 咧，除咗身體啊、肉體啊、物理上咧，呢啲特別要記記，因為好多人撈到亂晒，身體、肉體、物理即係摸到嘅、實質嘅都用 physical。And overall well-being，organizing weekly 每一個星期嘅 social gathering， 我講社交聚會啦，係咪 we aim to create opportunity 去 socialize build network 啦，好緊要係可以幫助到一個叫做 mental health。同埋 reduce loneliness and depression 啦，仲有我哋重複下，我哋一個 supportive 送呢個字俾大家 supportive community 咧 environment， 我哋能夠去改善到個 quality of life of elderly resident and ensure 確保佢哋嗱重點話俾人聽，希望令到佢咩送俾大家呢個 feel 啊 valued 被珍惜嘅，同埋咩啊 connected 係有連接有聯繫嘅，得唔得 ？In conclusion。These activities will create a more inclusive 更加包容嘅，送呢個字俾大家，包容嘅社會同埋支援嘅倫理啦。OK，for elderly population。嗱，咁呢一度咧，我有幾個字想特別大家留意嘅篇範，因為第二篇我就唔特別講啦，因為第一篇我會講多啲，第二篇嘅大家可以睇啦，其實都大同小異啦。嗱，首先第一步，我哋學幾個字先。嗱 ，vulnerable 呢個字，嗱，我覺得中六嘅同學應該有能力寫到嘅。另外 significantly 顯著地，好。另外 mobility 行動能力，亦都係講緊流動性啊！呢個送俾大家，流動性都可以嘅。engagement 參與，同埋呢個 initiative 個倡議嘅，即係呢個提議。suggestion 係咪呢個可以留翻？好啦，咁我哋一齊望望下入邊有啲咩特別，我會俾大家少少 guideline 啦。嗱，大家做嘅時候咧，首先你記住係俾嗱，當然可能你真係唔知原來關愛小組係區議會啦，咁但係而家起碼你知咯。嗱，重點係我用黃色啦，用翻紅色唔好意思。明確目標服務群體係咪話俾你聽個活動設計必要性同埋意義係咪幫到？你要記住係用社會，所以咧其實唔好講太多組別，你講一組得噶啦，200字啊嘛。首先第一步，你梗係要充分回答到題目要求啦，同埋咧要滿足到佢哋嘅方案。嗱，當然200字又要求唔係好多嘅，起碼你噏到大約做咩活動，咁一兩句講到個好處背後原因就算數啦。記得要一致同埋焦點性啊！好啦，送埋俾大家。嗱，留意咁作文嘅考你 grammar 同埋嗰個句式噶啦，唔係考你咩咧？係咪先？好啦，另外留意啦。好啦，盡量避免重複使用相同嘅字，即係如果太重複又重複就 not good 啦。注意正確拼寫。咁啊，當然提高翻文章嘅語言表達能力啦。嗱，最緊要重點係咩咧？確保到呢個清晰嘅結構，有連貫性。當然最好嘅開頭吸引到讀者啦，係咪先？因為你記住，你目標係寫俾一個區議會啦，當係啊 ，OK？ 你梗係要有人有興趣去睇啦，係咪先？好啦，確保到段落句子係有良好嘅連接，增強翻文章嘅組織性啦。好啦，好咩咧？最緊要唔錯就係啱。咁有啲咩唔好錯咧？成日錯咧？我哋成日咁諗噶，唔錯已經係啱噶啦。喺而家嘅DSE 要求已經去到，唔錯就係啱。咁有咩會容易錯咧？第一個冇明確講明邊個。係啊，即係例如好簡單，你都唔講明邊個，即係want to help people 咁邊個 people 咧？你又唔講清楚，即係俾唔到分你噶嘛。例如我哋今次文章咧，啱頭先講啊，講一啲老人家 elderly 嘅 ，OK， 咁我哋要講就係當然啦，獨居嗰度我哋特別可以再寫翻啦，就算唔係你講老人都 OK 啦。
具體情況，咁你再諗一諗，可能佢哋嘅年齡啦、自理能力啊、社交狀況咁樣啦，去幫幫佢啦。同埋太過籠統，你就講一啲好籠統唔得，要每一項即係大約可能講 home visit 啊，係做啲咩啊，大約你都要講到嘅，係咪要細緻少描述嘅？例如可能開啲健康講座，係有咩主題啊，咁都可以講多少少啦，咁咪可能心靈健康咁樣嘢啦。好啦，必要性有咩咁緊要？係咪？例如可能我原來我派米嘅，咁係咪真係必要咧派米？定係派米之餘會唔會派多啲其他嘢咧？咁係咪必要咧？咁你都可以諗諗。同埋咧，其實我哋咁諗嘅，獨居老人咧，可能某程度上，如果你都想寫文嘅，提升生活質量，你派米唔係唔好，但係咪真係幫到你生活質素會提高到好多咧？爭少少啦。身心健康，其實我哋而家嘅社會好多時講身心健康。文法錯誤嘅，當然啦，作文你梗係唔好錯啦。主語啊，係咪成日都會錯啦？咪 tense 啊，代名詞啊，呢啲都會留意翻啦。嗱，當然要 check grammar。講真嘅，一篇文你預啦嚇，作文嘅時候咧我呢度講一講先，我個邏輯啊。嗱，你2個鐘頭作文，120分鐘作文嘅，OK。如果我哋講 part A 咧，大約佔1/3度，你預40分鐘啦，好冇？1分鐘作文，即係 part A 係 part A 咁啊。A 部咁就有80分鐘咧，就係 B 部，好簡單嘅。咁你 Part A 用40分鐘作200節嗱，我唔好當你太多啦，當你220啦，好冇？你攞5分鐘去 check，我諗唔係咩問題啊？係嘛？用5分鐘去 check，同埋咧有陣時咧，大家咧個流暢度唔夠高，點解咧？可能你冇乜過渡詞啦、詞語啦，同埋你冇副標題啊。你冇咗個 subheading，人哋真係唔知你講乜㗎，係咪啊？所以 subheading 咧，其實都幫到你個連貫性㗎噃。我哋都可以講埋咧，人哋點樣諗，係嘛？當然你可以寫到，例如可能有啲人嘅論點或者點樣提供嘅相反意見，都會可以加高分嘅。當然傾寫嗱，即係串錯字同標點符錯冇得講啦，係咪先？咁所以一定係要 check 嘅。嗱，當然啦，你如果考生可以 check 啦。咁如果真係平時作文嘅，就用啲 check 嘅 grammarly 嗰啲就 check 啦。但係如果真係考試嘅，唔該認真自己去 check 得唔得？OK，咁我哋短文就大約講到咗先。咁嚟緊咧長文嗰度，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嘅。咁大家可以睇翻自己係揀邊一條，等再揀翻自己長文去再睇翻相應嘅 video，好冇？短文嗰度嘅，希望大家經過咗頭先我呢條 video 啦，大家都會經歷多啲，同埋知道多啲。可能你考嘅時候你好心急，睇嘅時候都大約睇完就作啦，冇深入去諗到嘅。希望呢一段 video 可以俾到你多啲 in-depth 嘅諗法。咁你嚟緊唔同嘅文章都可以多啲嘅思考嘅方式同埋寫作更加好，好冇？咁我哋等陣喺唔同嘅題目再見。